好開心，我哋香港已經回歸咗祖國29年啦。我哋親眼見證住香港嘅變化同埋發展，有我哋強大嘅祖國做我哋後盾，再加上粵港澳大灣區融合嘅發展，我深信只要我哋自強不息，我哋能夠靈活多變嘅話呢，香港一定有好嘅明天。我哋喺度祝願我哋祖國繁榮昌盛，香港欣欣向榮。非常高興今日參加29週年嘅回歸晚會。咁我哋過去29週年呢，咁喺國家支持一國兩制之下呢，香港呢就經濟越嚟越好。咁我相信呢，香港呢未來呢有一個更加好嘅發展，配合大灣區同埋國家嘅政策。咁希望國家繼續繁榮嘅。